呢度係一套好勁嘅。我喺戲裏邊咧係一個即係話有殘疾嘅傳統落嚟嘅一個識武術嘅人。我話呢個故事除咗係好新穎之外，係有一種教育年青人點樣去睇翻上一輩嘅人個道啊嗰個精神喺度，即係呢個真係唔錯。一班甘草嘅演員同埋一班年青嘅演員都好有潛質嘅，加上郭子健導演，佢亦都真係好唔錯，好有潛力。我諗呢個組合一定會有一個化學作用，俾觀眾有一個新嘅感覺。喺呢一部戲入邊，我嘅角色其實係好脆弱嘅一個年青人啦，有少少反映咗即係而家時下嘅年青人，可能佢哋對工作上邊、對佢哋嘅生活上面都覺得好憤世嫉俗㗎。冇對車輪胎，我嘅壞賬唔撈啊！我好中意成個劇本，因為我覺得好有人性嘅一面，同埋有好多講翻以前老一輩佢哋點樣睇翻佢哋自己係好辛苦嘅，要做一個武打嘅巨星係好辛苦。呢部戲有陣時要打嘅時候，最初傾嘅時候，我想瘦削啲，因為講我好懦弱。咁跟住想中段風翻脹啲，我幾攰都好，我有陣時我都照走去舉翻幾下健身，即係希望中段練個功夫俾人睇到，或者出翻嚟有翻啲即係假係同之前唔同喎，睇出嚟有個過程，有個轉捩點喺度，即係呢樣就係中意咯，所以就會去做咯。你一嚟呢度，我哋好知道我喺呢個電影裏邊咧，係飾演一個武痴啊，但係亦都係最傳統嘅一個
所謂徒弟。咁啊，我同梁小龍咧就演兩個師兄弟啦。我哋傳統文化武術尊師嗰個最重要嘅一點。咁啊，一個師傅混咗幾廿年，兩個徒弟，你唔可以話佢係傻，佢呢啲係尊重，一路喺度守候住師傅，希望有一日師傅會醒返。因為為咗生活，我哋就將呢間武館咧就改成一個茶樓。冇鴨啊，得返隻雞咋？得。喂，咁啊得㗎啦！哎呀，侬看我做鴨不能缺啊！你咁搞啊似做鹽焗雞啫喎！嚟，豆瓣醬要唔要啊？冇錯啦，鹽焗雞。我哋後生嗰陣時跟師傅學嘢，佢暈咗，一路守候幾十年，所以故事嘅主題就喺呢度。呢兩個徒弟點樣去維繫呢幾十年嘅彼此師兄弟之間嘅關係啊，都描寫得好好嘅。你搞乜嘢啊？做咩打我招牌啊？以前做親啲角色咧，梗係做細嘅，即係細過自己年紀嘅。而家我呢個咧要做大過自己10零20年到啦。我做一個老師傅嚇，咁啊呢個角色就係做泰哥同埋小龍哥嘅師傅，好勁啊！咁兩個高手以前都為我哋香港攞過好多錦標噶嘛。咁而家我要做到咧就係似佢哋嘅師傅嗰個格局啦。所以而家講嘢都唔同咗。咁呢10幾年應該講，我幕後嘅工作有做，但係幕前咧我就其實我推咗好多電影，因為好坦白講，每況愈下嘅過程裏邊劇本難求啊。呢個角色對我嚟講就係我覺得係有挑戰性應該話應該我係拍完《香港花月夜》之後，我好多劇本我都冇接，我真係推咗。我自己唔覺得自己係一個全職嘅演員，我覺得。最緊要係你哋。即係呢部戲係家棟第一次監製，咁家棟有一個好努力、好肯即係做好呢個部電影嘅一個重要嘅人物，係嘛？咁大家又好好傾，佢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咁變咗，我覺得好值得同佢哋大家一齊困下，同埋希望能夠擦出一啲新嘅火花咯。我覺得我係第一次去嘗試當呢個監製，因為我相信呢件事。咁但係其實我真係像白金剛自己都究竟係咩一回事？由開始起我認識郭子健啦。咁當其時我就好記得係大家喺中環啲街邊嗰啲茶檔嗰度傾開。咁佢話有啲故仔，咁我聽落呢個大綱，其實我覺得係我有興趣嘅。咁再加上大家之後就再傾多幾次，就係話包括我哋用啲選擇啲邊啲前輩啊，或者邊啲新演員啊咁樣。咁其實都營運咗啱1年。故事嘅大綱一早有咗喺度，咁但係我哋就會係嘗試係多幾個人喺度，大家傾，一路行一路改啲，一路行一路滲啲，一路行咁樣慢慢就形成咗今日呢個劇本。咁同埋，因為我自己覺得係需要一個主旨好清晰嘅嘢咯。我哋入邊有句説話好清楚嘅，就係話人生邊度都係擂台，唔想輸就唔好落場啦，唔打就唔會輸，但係打一定要贏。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呢樣嘢，就係話唔係單單講一個人，其實我哋每一日生活都係要面對好多難題啦，要解決難題啦。再引申多少少嘅，其實我覺得係等同香港人，其實呢段時間都好似成個社會狀況比較泄氣。咁我自己就好想喺呢方面能夠讓大家知道，其實希望你睇完呢個戲之後，你會覺得邊度都係擂台啦，唔落場就唔好輸，落場我一定要贏。包括我哋自己做人也好，喺個社會上邊，我都希望，大家香港人嘅士氣啊，唔好跌，一定要去推自己上前，咁樣先至會有成功嘅機會咯。咁呢個係我同導演一齊覺得係呢個係好緊要嘅一個訊息嘅。我哋要用一啲資深嘅演員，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我哋冇質疑過，係咪可以嘗試揾翻一啲資深啲嘅，又或者而家比較喺香港比較少露面嘅演員呢？因為其實我相信佢哋仍有嗰啖火喺度咯。我有信心呢一幫演員係做得到，亦都會做得好嘅。
咁就算調翻轉，我話新演員，我哋亦都不妨俾一啲機會啲新人去試。我好多謝咁多演員，因為個個都好用心。好簡單，你話 MC Jin 一個唔識睇中文字嘅人，佢嚟到都唔使揸劇本，因為佢背晒。咁只要我哋喺現場調節佢少少啊，所謂説話嘅語氣啊，個內容嘅意思係乜嘢，佢好快就掌握得到。呢個係我覺得我會可以咁啊，咁犀利嘅呢個朋友。咁同埋好似阿 JJ 啊咁樣，咁我成日都話可以試下第二隻啊，唔使淨係做一個靚女啦，靚女你全香港都知你靚女㗎啦，咁可唔可以做下第二啲咧？咁樣佢都好配合。咁再加上你睇翻其他前輩都冇用替身嘅，全部都自己硬食嘅，咁你變咗係你話所有成件事我都覺得係高出我嘅預期咯。成個演員組合大家都係我覺得係精彩嘅。唔該，我想揾松山萬先生啊。唔該，我想揾松山萬先生啊。點啊？我係梁景祥，喂，你會變嘅，一定有練嘢，係咪有練嘢啊？我哋睇你嘅 slim，喂，玩唔玩啊？唔使啦，嚟啦！喂，落閘！即係你成個我打，要再做啲佢俾下你。佢講第一次你就佢以前俾佢打嘛，係啊。咁你喺個過程裏邊咧，你可以及到個咦，係啊，呢個有啦，望一望自己嘅手，你望一望你即係你將嗰件事早少少感覺行出嚟嗰陣時已經有，唔係睇清楚之後。OK， 睇清楚之後咧，你唔記得話正啊！睇下以前大巴你借，大巴車埋好。OK， 跟住你喺呢個過程裏邊，你就可以及下佢咁樣嘅身材。今日我都嚼到佢啦，梗係漏個嚼叉啦。嗰個早少少有呢啲，咁就會嗰個。咁啊，對我所知咧，呢個松山萬就由細到大，俾另外一位梁景祥恰嘅，就即係差唔多日日都俾佢追住嚟打啊，翻緊學放學，咁咧一啲都即係小朋友都會周不時都會有啲咁嘅事嘅。咁佢就大個咗之後咧，就因為佢屋企咧就留咗即係都幾大盤生意俾佢，咁就即係成日好多 free 咗嘅 time 出嚟啦，咁就去咗學武術咯。咁佢學武術咧，其實主要個原因係首先係因為以前成日俾人恰，咁佢就決定我大個咗一定唔會想做一個俾人恰嘅人啦。咁就去咗學武術，咁咁啱俾佢撞翻去嗰個舊同學，係啊，即係成日恰佢嗰個。其實真正呢套係我第一次喺呢個 environment 嘅，之前都未，再加上係香港，即係作為一個港產片咧，第一次咯。咁我自己同自己講咧，就係話點都好啦，學嘢就學到好多。不過最重要係想俾到一個，即係俾人哋個印象係，佢真係真心嘅，即係佢咁難得有人肯俾機會我去嘗試呢樣嘢咧，我都想真正咁做咯。打完呢一 part 就會翻屋企沖涼，然後會打電話俾我 friend 阿強。真係幾哇！你嗰間咁嘅武館邊算係？算啦，我都係10萬蚊一場，頭先已經6、7萬啦。我覺得我唔係嚟拍戲嘅，我係嚟學嘢嘅，因為成部戲咧有好多我從來都未試過合作嘅前輩，一次過喺呢個戲入邊出現。成叔，成叔，食嘢先。過嚟。你唔好自大聲，乜都大晒喎！你食完咗之後啊，跟住隻腳發個豬蹄啊！咁你食完夠發個豬手咯？嗱，我最中意食蛋啦，我食。咩話？呢個鼻咁腫，你食完蛋，聽日發個豬哎呀！你真咁污糟㗎！大家
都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呢個電影啦，因為係我哋咁多人一齊嘅心血。因為我都見到好多好似前輩師傅啦，係成身都受傷去拍攝呢個動作嗰啲場面。我有少少動作嘅時候俾人打瘀咗少少，我反而覺得好驕傲啊！我終於可以同佢哋一樣有少少傷咁樣，反而覺得係開心咁樣咯。喺呢少少嘅動作入邊都可以俾大家睇到我對武術嘅熱愛啦。結局咧，雖然可能如果真係睇戲會覺得少少傷感嘅，但係我自己認為都算係一個比較好嘅結果，因為就係話俾大家聽，就算過咗去嘅嘢，只要你想揾翻嘅話，同埋只要你真係愛嘅話，佢都係會翻嚟嘅。阿貴，唔好意思啊，頭先分支去班老人家，然後仲專去埋嗰啲地方喎。唔緊要啦，佢哋開心咪得咯。咁係。我聽日呢個執嘢走㗎啦。嚇？執嘢走？係啊。聽日你都打完，我翻上海㗎啦。上海？其實我趁暑假偷偷地翻嚟㗎，我媽咪唔知㗎。劇中嘅角色咧，我係做一位中醫師嘅，因為我後生嗰陣時就好崇拜阿 Teddy， 咁所以咧其實咧可以講到甚至暗戀佢啊。佢有一次意外咧，就佢變成植物人啦，但係即係佢啲徒弟啊，成班佢身邊啲人啊，包括我啊，都對佢抱住希望。其實呢個希望係好少嘅，係等於零嘅。但係我哋都不離不棄啦。哎你個咁樣啊！恩小鬼命，冇練嘢啦！我唔錯，我唔錯，俾老人家坐。即係暈氣得過。快啲拍，快啲拍，佢就暈㗎啦！你睇，我哋拍咗一個唔使跑先好冇啊？唔使跑，就咁企嘅，就咁企到啊！見到小龍啊，阿泰啊，同埋 Teddy 啊。維敏啊，佢哋打得咁辛苦，佢哋一句怨言都冇啊！個個咧，全部啲工作人員係身水身汗，日日都係打10幾個鐘喎，即係俾我好佩服佢哋嘅工作嘅態度同埋精神。但係我講咧就唔係包括演員啦，係成組工作人員啊，尤其我哋嘅監製林家棟啦。佢10幾個鐘頭，佢坐喺度係一路飆汗咁樣，同我哋一齊去度過呢個咁艱難嘅拍攝嘅過程啦。我覺得嗰部戲嘅故仔同埋嗰個精神呢，直情係就係我哋成組 crew 嘅精神咯。所以雖然我拍得好辛苦，但係我覺得我呢生人呢，有份可以參與呢部戲呢。係我呢生人好大嘅幸福咯。開始一個，好嚟，預備，好，入邊繼續照做，唔好行出嚟啦。嚟，預備 and action。就係講一個武者對於武術功夫，仲有一個心理境界嘅追求。我自認為本身我自己都係個武者嚟㗎，到而家我仲每日去練功。係嘛？係當做一種等於講係修練咯。每日我都會練，係保持自己嗰個武者嘅心態，而且睇世界嗰陣時咧，你會有自己一種不同嘅眼光去睇嘢。散打吧。真係非常開心，非常榮幸啦！就係講由細係睇佢哋嘅戲大㗎。
而家真係可以同佢哋一齊拍嘢係嘛，一齊尤其係拍打戲，覺得首先就好開心啦，同前輩就係交流。小龍哥啊、泰哥啊、阿爸敏哥啊，個個都教到我好多嘢啦。你練滿係自己，你打翻你自己有啲嘢係嘛，但係拍戲啊，你需要就對手啲嘢，而且你點就鏡頭，教咗好多嘢啦，就係好開心。你别动，靠过来。交叉的，这个手指头抠这个，这个手指头抠这个，哎，对，过拿。而家真正嘅武術電影就係功夫電影咧，已經比較少啦，好多都係動作片嚟㗎，淨係有啲動作嘅嘢，其實冇個精神嘅內涵喺入邊咯。但係呢部片咧，我相信係真係有㗎。就希望大家可以自己睇，會感受到，一定可以感受到佢精神嘅嘢。呢部戲咧就講打擂台㗎啦。咁啊，我入邊嘅角色啊，做一個比較新潮啲嗰啲中國功夫啲師傅。咁啊，同一般傳統嗰啲中國功夫師傅咧有少少分別。感受就冇乜感受㗎咯，拍咗幾廿年戲㗎啦。不過拍呢部戲咧特別開心。點解咧？撞翻幾十年嘅好朋友，一齊拍陳冠棣啊、小龍啊嗰啲啊，咁啊大家幾廿年前都一齊合作過㗎啦。而家又翻嚟合作啊，特別開心啲咁樣啊！黃師傅，知你老人家翻咗嚟，特登嚟進見下你。呢幾年都係動作片啊少拍啲啦，呢部就拍翻，因為啱我哋嗰啲所謂識功夫啲人拍啦，開心，拍得好玩，係辛苦啲啊，熱死啊，天氣好熱啊！我哋呢部擂台上畫咪多啲捧場，睇下小龍咁耐冇打，睇下太湖咁耐冇打，呢次就睇到我哋3個一齊打。我角色啊，類似啲蝦霸霸嘅圍村類嘅牛是非咁啊。部戲講翻一啲比較舊嘅感覺嘅戲啊，幾得意嘅，同埋即係我始終自己都覺得一啲前輩演員咧係有好多戲可以俾佢哋發揮。話俾你聽啊！中國人打中國人嘅，知唔知？兩個導演都好好啦，即係佢哋好有心去拍一部舊式類啲嘅功夫片啦，係一個新嘅嘗試咯。即係對兩個導演就好有信心嘅。雖然我自己今次只係做演員，就同佢哋合作都好開心。死嘢，一走啦你仲停喺度啊？死嘢嚟㗎啦嘛！又似你哋啊！牛高馬大，我就你跟住跑埋嚟，哥哥，佢打我啊！乖，你咪細支走啊你！黃錦昌導演啦，咁你知佢今次幫我手做演員，咁大家都話點解揾佢咯？我話你放心啦，佢而家行出嚟就咁㗎啦，佢基本上唔使做嘅，做自己就已經近乎係足夠嘅。即係監製就係氹我落水嗰個啦，監製叫我嚟幫手，咁我嚟幫手咯。大家識咗咁耐，合作咗咁耐。曬黑咗，有個紅。就係暗搶檔嘅，已經放低咗。影唔到添。好啊，唔該。搞咩？鴛鴦紋身。Action！你咁中意打細路，我最中意打阿叔嘅。功夫片又好，咩類型片又好，最緊要多啲人支持電影啦。我係飾演一個叫做玉麒麟謝俊義，係啲圍村嘅財務委員會嘅主任嚟嘅，係因為我嘅親細佬啊去
同泰哥小龍佢哋有啲衝突啊，咁講俾佢打傷咗啊，咁由我出面去同佢哋係對峙嘅咁樣。好試手啊！你唔使出力㗎，大家個跳舞咁你喺邊嚟啊？哇！你仲真嚟啊？當初我知道有一個組合就係陳冠泰啊、梁小龍啊、陳慧敏啊，我聽到就覺得好驚喜啦，因為好耐冇見呢啲朋友啦，起碼都20幾年喎咁樣，做真係朋友咁耐冇見都開心啊！就何況大家有咁嘅機緣喺度，一個功夫片嗰度咁樣，大家去切磋啊咁樣，當然係非常之開心啦嚇。彈手，一爭打就佢縮手噶啦，佢縮手，到佢爭講，講係啦，跟住佢枕手打你，縮手縮後，直插。導演都喺我哋感覺上啊幾新派下嘅，因為我之前我拍過好多導演咧，我好多導演拍過，但係感覺上兩位導演咧，佢非常之認真得嚟，就唔會話誇人。咁啊進取得嚟咧就唔會猛嘅咁講，佢好清楚咁樣交代嗰個氛圍，唔係難睇到佢拍呢個動作片嘅時候嗰種熱誠啊，嗰種感覺係，尤其是係幾位都係咁有默契嘅演員啊，咁啊武打演員一齊咧，就非常之拍得係，即係好耐未試過咁樣有咁嘅高潮啦，真係。企喺度戇居居，上炒豬樣啊！哦，夠。天早叫來，開乜雞啊？要抄豬啫喎！哦，即係咩？即係咩？即係後期點解豬狗嚟㗎？仲睇乜嘢啊？仲去抄豬樣？你哋喺度冇送你嘅，係咪？我覺得呢個戲咧，就香港以來係功夫片咧，已經有好多時已經係拍過好多，但係有咁嘅機會係一個組合啊！因為咧。泰哥曾經係獨當一面嘅，咁馬永貞大家知啦，咁啊梁小龍亦都係陳真啦咁講，咁啊陳慧敏啊，咁啊跳灰啊都係，咁大家都係獨當一面嘅年代，咁有咁嘅機會一個 schedule 喺度組合咗咧，咁啊香港觀眾咧，如果中意睇武打片唔睇咧，真係嘥咗啦機會啦，可能係未必再多20幾年再拍過，咁我哋嗰個時候已經呢個 idea 有咗好多年㗎，就係我同阿鄭思傑一齊諗出嚟嘅，就係。即係每一個人都會有佢最光輝嘅年代，咁當佢呢個最光輝、最燦爛嘅年代過去咗嘅時候，或者已經成為過去嘅時候，咁佢哋個身處個環境或者係想法又會係點樣呢？咁嗰陣時最初呢個古仔咧就係其實講夾 band，即係講一班老人家嘅夾 band，咁我哋覺得好熱血、好好睇。咁但係就嗰陣時即係關於夾 band 嘅古仔，當然係賣咗好耐都賣唔成。咁啱嗰陣時。我哋亦都同一時間對於即係舊嘅功夫片，亦都有好濃烈嘅興趣。而家好多唔同類型嘅動作片，但係開始越嚟越花巧，咁亦都配合好多特技啊，成日令到可能就算唔識得打嘅人都打得好好睇咁樣。咁我哋就話，如果我哋揾翻當年嘅一啲本身已經功夫已經好勁嘅人，然之後再結合埋我哋呢一個我哋原先諗咗好耐嘅呢個題材，會有一個咩效果咧？咁然之後我就同林家棟先生提出呢個咁樣嘅故事，就係話，不如我哋拍一班已經即係最光輝嘅年代已經過去咗嘅一班前輩，然之後當佢哋面對生活嘅壓力，當佢哋面對緊而家社會嘅環境，咁佢哋好似已經彷彿被摒棄咗喺一個時代嘅巨輪下邊啦。咁但係如果佢哋依然係有一個火，依然係有一個力量嘅時候，佢哋係咪一樣可以綻放出佢哋最光輝嘅華彩咧？咁樣。其實我哋寫嘅時候，我心目中都係呢幾個演員根本就已經 lock 死咗㗎啦。即係譬如話所有嘅前輩啦，寫嘅時候已經知道，呢個係嗰個做嘅，呢個係嗰個做嘅。咁然之後寫嘅時候，你覺得好開心啦，即係覺得如果我真係有機會見到佢哋做嘅時候就好啦。即係我哋寫阿 Teddy 嘅角色咧，我最初嘅時候咧，嗰個角色就其實係好早斷出，跟住好快就冇咗㗎啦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再發展落去嘅時候，就越嚟越覺得呢個角色，其實可以 extend 到係成個戲嘅一個背後嘅精神㗎喎。咁然之後一諗起咁嘅時候咧，同埋呢個角色可以好好笑喎，即係令到原本有啲武戲嘅一個氣氛可以得到提升。咁我哋第一時間就諗起話，不如揾 Teddy 做啦。同埋即係我哋對 Teddy，我哋識咗 Teddy 咁耐咧，我哋諗到我由導演會出嚟就跟住阿 Teddy一齊玩音樂啊，一齊去傾過好多劇本啊，我都覺得佢嘅人其實仲係好好笑。
咁於是乎第一時間打俾佢話：喂，爹哋，不如一齊玩啊咁樣。咁佢話你寫完出嚟先講啦咁樣。咁跟住咪就係寫完啦，佢睇完 OK。咁呢個係幾係就係寫緊嘅時候發現嘅。唔好理個時代係點樣啦，唔好理你嘅步伐係點樣啦。總言之，一直向前行，即係一直見到障礙就推開佢，見到難關就要闖過去，秉持住一啲理念，然之後你就可以一直咁樣大步向前。應該咁樣拍啊嘛，拍住過鏡，跟住再拍過鏡，過鏡跟住好有藝術感。跟住係咯。又啲 MV 都係咁樣拍咯。係咪咁啊？啲 MV 就係咁拍嘅。咁樣。啲 MV 唔係咁拍。你唔好理佢講嘢啦。啲 MV 係咁拍。應該係點拍嘅 MV？啲 MV 講真，擺定孖嘴，拍3分鐘，孖完一個鏡頭，呢邊孖嘴，然之後一隻歌亂咁 check， 等佢翻去剪，拍完啦。MC Jin, yeah. Check 1, 2. Come on. Let's go. Ready? 今時今日，我想做就去做，行邊條路我自己有分數。你係要等，你咪慢慢等。我話咁就係咁諗，都唔使諗。俾面你，咪唔嗌你啊80個有9個都有咁嘅睇法。而家後生仔太衝動，咪有得佢講當文化黑風。阿叔，而家咩年代？唔好講以前，翻嚟現代。喂，唔該你翻嚟現代。想當年你係點我唔知，但係都話你係想當年嘅事。所以你提嚟都唔知為乜，我求你唔好咁長氣得唔得？你係要懷念，得好難怪呢個世界嘅嘢已經變晒。我話講，我真係想知，覺唔覺得會比較 outdate 咗啲？我呢段 rap 有乜嘢意思？老實講，我自己都唔知。Yo， 我真係唔知。永不到，我信我做得到。我終於都嚟到呢個地步，尊重前輩係天公地道。有時啲嘢係唔使人提，人生經驗我都未有齊，根本乜都唔識，喺度扮勁。而家開始要好好咁反省，慢慢件事就會清楚晒。今次真係大開眼界，讀書要保護條命，打咪唔會輸，要打就要贏。Yeah， 要打就要贏。Ain't no surprise, it's hard for the youth. Sometimes the lies ain't far from the truth. No better time than now to say something. Thought I knew it all, but I really knew nothing. Words from the wise when I told them stop fussing. Didn't wanna hear it, end of discussion. My mind, what it did change till I realized the kind of man I became. From myself, I need to escape. The countdown has begun. It's never too late. No, it's never too late. 永不到，我信我做得到。Come on。
我想做就去做，行邊條路我自己有分數。你係要等，你咪慢慢等。我話咁就係咁，諗都唔使諗。俾面你，咪唔嗌你阿伯。10個有9個都有咁嘅睇法。而家後生仔太衝動，咪由得佢講當佢發噏風。阿叔，而家咩年代？唔好講以前，翻嚟現代。喂，唔該你翻嚟現代。想當年你係點我唔知，但係都話明係想當年嘅事，所以你提嚟都唔知為乜。我求你唔好咁長氣得唔得？你係要懷念得好難怪，呢個世界嘅嘢已經變晒。講還講，我真係想知，覺唔覺得會比較 outdate 咗啲？我呢段 rap 有乜嘢意思？老實講我自己都唔知，我真係唔知。